講敲門咧，我又講一件事俾你聽。我當年咧，我大概10歲度啦，小朋友嘅時候，我個哥哥咧就警察幫辦嚟嘅。咁佢咧就又喺七姊妹度住嘅。係。咁有一次咧，我記得有一日咧，佢就叫我，佢話喂，我哋聽日搬屋啊，你嚟幫手啦咁。咁做細佬嘅幫手好閒事啦，係咪？係啊。咁於是咧，嗰日下午咧就去咗佢屋企幫手執嘢。咁當時咧，我呢個阿哥、阿嫂同埋我一個家姐3個人一齊住一間屋嘅。咁當晚咧，就4個人咧就瞓晒入一間大房咁我嗰時細唔知咩事啦。咁啊，我就記得咧，將屋企啲嘢執好晒之後咧，4個人就瞓咗入一間房，4個人瞓咗喺呢張大床裏邊。我哥哥就瞓最左手邊，跟住我阿嫂，跟住我家姐，跟住我。咁咧瞓到半夜咧，我就聽見佢哋幾個人開始騷亂啦，就話：哎呀，又嚟啦，又嚟啦，又嚟啦！咁咧嗰隻房門咧就有上半邊就係磨砂嘅，咁所以透到光嘅。咁咧就由透咗光嘅房門咧，就見到個廳咧有啲光喺度掩樣啊。咁就應該係咧個雪櫃開門閂門掩樣。嗰啲光射咗出嚟咁樣。雪櫃開門有光，閂門有光，冇啦。咁佢成日咁樣來回好幾次，跟住咧就有人喺出邊數筷子，索咁聲。咁於是咧，我哥哥咧就掹咗支槍出嚟，你知道咩事？佢就掹咗支槍出嚟，坐喺床邊唔敢喐。我就嚇到冚住頭瞓覺，跟住就我覺得自己不省人事到第二朝啦。咁到後來搬咗屋咧，跟住咧就再同佢哋口中聽到咧，點解要搬咧？原來佢哋入住咗大概2、3個月之後咧，我嫂教書嘅，有一日放工咧，開櫃門咧，一開櫃門見到一個冇咗頭嘅人喺裏邊。係啊，開個衣櫃門啊！呢個係我嫂講翻俾我聽，差唔多佢魂飛魄散啦，於是就即刻要搬屋啦。咁當時我哥哥當年佢喺黃竹坑，佢又話俾鬼抬落地啊，又俾鬼餵食。宿舍係嘛？宿舍啊，咁嗰啲我就無從追究咧。但係呢件事咧就係我親身經歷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我家姐又亦都喺七姊妹度個騎樓見過有個人喺度，即係個影像，佢就唔敢講，但係到搬屋嗰時，佢先大家和盤托出，原來嗰間屋係非常之勁嘅。係啊，咁即係嗱呢一件事，我第二新經歷，第一新經歷就我頭先講俾你聽。我知道佢，我諗佢哋已經知道嗰間屋咩事。但係我揾我去搬屋，你就冇講俾我聽佢咩事咯。但係因為我哋4個人瞓覺咧，跟住佢半夜幾個人騷亂啦喺度，咁我哋就見到嗰個房門上半邊磨砂嗰邊咧，就有啲光喺度，就係嗰個雪櫃開門閂門。你如果你要開門閂門，啲燈咪拖下熄下咯。跟住雪櫃個筷子筒嘅人喺度數實咁樣啦，咁出面冇人噶嘛，當然係嗰啲嘢啦。咁我阿哥就本能就攞支槍出嚟。七姊妹度我記得係間唐樓嚟嘅，我記得唐樓要行3樓上去嘅。係咁係咪好陰暗？個細個又不懂事啦，都唔係好知嗰啲咩事。咁其後都轉又考好幾單啦。我本身嚟講就係喺70年代嘅時候，我住喺西營盤嘅一座大廈裏邊啦。咁我嗰座大廈係第1、2代嘅住宅大廈，可以咁講，有 lift 嘅住宅大廈。當時有 lift 嘅大廈唔多咯。咁跟住個故事係關於我當時係10歲度啦。係咁發生咗一件事，就係我住喺8樓。喺12樓嘅地方度，有人跟住佢就晾咗喺6樓個花架嗰度。咁跟住6樓嘅人唔肯穿過去間屋，俾嗰條屍運走。咁於是乎佢哋就唯有 call 消防嚟雲梯將嗰件屍體經雲梯落。係。咁但係呢個過程我哋係全部睇到咯，我喺上邊睇晒，因為我住8樓。咁 OK，件事完咗之後，咁我啲屋企人就話
即係你知好多講法。係啦，係啊。屋企人就話我係十二樓嗰個廚師嚟㗎，跳落嚟嗰個係。咁喺我心裏邊就有咗一件咁嘅字喺度。跟住有一日，我家姐叫我落街買麵包俾爸爸宵夜，當時係夜晚，我 exactly 唔記得係幾多點啦。咁當時我係冇辦法拒絕嘅喺嗰啲年代度，因為你唔去嘅話就會俾人話你怕黑啊，俾人話你冇用啊咁。係。咁所以嗰陣時就硬住頭皮去啦。係。出到 lift 嘅時候，嗰種大廈嘅 lift，首先要形容一下，佢嘅 lift 門還 lift 門，裏邊仲有一個鋼板係會開嘅。咁個 lift 門咧中間有玻璃，嗰啲玻璃係磨砂玻璃嚟，睇唔到乜滯嘅，睇唔到。咁跟住我一出到去嘅時候，嗰部 lift 喺12樓嗰度，我撳掣，跟住佢就開始落嚟啦。我嗰時已經好驚。因為聽過嗰樣咁嘅傳說啊，一路咁樣落嚟嘅時候，我已經好驚噶啦。跟住一到嘅時候，嗰個鋼板行開，跟住我穿過嗰磨砂玻璃，見到裏邊有人喺度，我打開，裏邊有一個人抽咗個買餸籃，佢全身着住一啲黑色嘅醜嘅衫啊，醜嘅衫係。好似紙紮公仔嗰啲衫，佢隻眼係黃到不得了啊！眼白我講嘅地方，全身係蠟黃色㗎，好黑。咁跟住我一入去，我已經驚到一生人裏邊，到而家我係驚到好緊要。嗰陣時入 lift 嘅原因係我冇咁啊嘛，係啊，係唔敢翻轉頭啊，因為你一翻轉頭嘅時候咧，好多人就會笑你啊，或者你話你冇用啊，面嘅問題啦嚇，係啦，個面嘅問題。係啦，你可以咁講啦。我一入到去唯有立即撳 lift，一撳 lift我已經係背住咗佢，完全後邊乜嘢聲都冇。OK，乜嘢聲都冇。咁我好驚。係嗰個 lift 一路落到樓下，我二話不說一推開 lift 門，我就衝出去大廈嘅大閘外邊，跟住我覺得個閘閂咗啦，我就擰翻轉頭望，嗰個人一路行過嚟，即係我想話俾你聽，嗰個係其實係一個人嚟嘅，佢係一個艇花。往後嘅日子，仲喺我人生裏邊出現咗好多次，你想講一啲事咯。即係有多人話其實即係你平生唔做虧心事，你即係點樣你都唔會驚。不過我都係㗎，想講嘅其實係。人嘅鬼應該係會喺個心裏邊咯。係，你呢個講得係好同意啊，其實真係。係啊，當你知道某一啲嘢之後，周圍個氛圍嗰個情形能夠令到你感覺嗰樣嘢係真嘅話，你就會覺得嗰樣嘢係真嘅啦。我想講一單咧，係關於元朗屋村嘅。喺元朗咧，教育路咧，以前有個元朗舊村。係。咁咧就而家拆咗噶啦。即係近住元朗輕鐵站附近嘅。OK。咁呢單仔咧就其實係真人真事嚟嘅。因為我搜翻到而家咧，即係關於靈異嘅經驗咧，唯一一次見到靈體咧就係呢一次。講呢一單比較係自己噶啦。好啊。咁當年咧就應該我係10零歲到啦。係。咁咧就我有位親戚就住喺元朗村嘅一座嘅。咁以前嗰啲舊型嘅屋村咧就係冇 lift 嘅，嗰個咧應該有比較係層數係低啲，即係可能10層8層高嘅啫。咁我印象中咧就要行路上去，又唔係搭 lift 嘅。咁呢個古仔咧就係關於我一個親戚，咁其實可以分兩部分，不過前傳嗰部咧我就唔講啦，因為佢前傳都有啲靈異嘅嘢嘅。咁咧嗰單依單係一單嘅工業意外嚟嘅。咁呢個親戚咧係我一個大陸嚟到香港，即係偷渡嚟當年咧嚟到香港，咧就做一個電工。咁佢即係跟做電工嘅學徒。咁有一次咧，佢就跟一個師傅，就關於做九鐵一啲工程嘅。就唔知點解咧，佢就嗰個師傅入邊一啲工序去做咧，就可能去裝嗰啲電箱啊、嗰啲蓋咁樣嘅。咁但係由於可能佢冇經驗咧，就發生一個爆炸。
咁咧當年咧都有賣報紙噶。爆炸時候佢死咗？咧就唔係炸傷咗。炸傷咗。咁咧皮膚咧就大約燒咗係4成到啦。咁其實都危險噶嘛，即係一般嚟講，如果超過5成以上，係啊，都好高噶嘛。咁咧咁啱當年咧，佢炸咗之後咧，我就啱啱去咗長洲旅行。咁咧我就翻嚟之後咧，我睇所以應該我去醫院探咗佢。咁啊見到佢咧，原來咧就即係有個罩住佢嘅，就驚啲細菌嗰啲嘢咯。係啦，冇錯啦。咁咧認唔到佢噶啦，成身咧變咗個豬頭咁樣噶啦。咁咧就都講唔到啲乜嘢，就係好慘嘅，即係日日都要去搣皮啊咁樣咧。咁就隔咗一段時間咧，咁又穩定咗喎。咁我就去咗長洲旅行。咁長洲旅行去咗玩完幾日之後翻嚟咧，咁咧我屋企人同我講咧，咁佢就過咗身咯。最後咧佢應該係感染咗啊。感染細菌。係啦。咁咧都冇乜嘢啦，冇辦法啦，佢都過咗身啦，都係一個意外嚟啫。係。咁大約隔咗半年之後咧，咁有一次咧，我就去我個元朗屋村嗰度咧，去探我一個親戚。咁其實嗰個親戚咧都係一個拜神婆嚟嘅，即係我家姐嘅契媽嚟嘅。即係我有陣時去幫我媽咧，就攞啲湯去俾佢飲啊咁樣咯。咁我記得咧，當日咧就應該係下晝嚟嘅。咁你即係個時間我唔記得咗啦。咁我去到佢屋企嘅門口，你知舊式嘅公屋咧有條好長嘅走廊噶嘛。咁咧佢間屋咧就差唔多係近尾嗰度，到2-3間度啦。咁咧尾嗰度咧，以前啲公屋咧就有啲舊嘅石窗花，唔知你有冇印象咧？石窗花石個窗即係尾嗰度係透光用嘅。係。舊式公屋係咁樣嘅，有條石窗花，半腰咧一條欄杆就扶手嘅。係。咁咧我就攞住啲湯咁樣諗住撳鐘就俾我契媽咯。咁啊佢啊撳一陣，咁佢未開門噶嘛，老人家慢慢行出嚟啊嘛。跟住咧，咁我就不期意咧就向左手邊，因為左手邊就係盡頭嚟嘅，離開嗰個石窗花大約係10零尺度嘅。咁啊就去不期意望一望，睄一睄，咦，就見到個親戚咧就企咗喺度喎。半年其實我唔會話認住，又唔係發夢已經忘記咗噶啦，已經差唔多。咁我好奇怪啦，唔通我自己眼花咁樣？但我個人個印象好清楚，我仲記得當日佢點樣企，就扶住嗰個欄杆，咁咧着住人字拖鞋，有少少丁字腳，一隻腳未曲嘅，咁咧仲對住我有啲笑容嘅，因為我第一次望咧，我以為自己眼花，咁後尾咧就諗住，哇，冇理由噶。跟住再望一望，即係隔咗陣間再望一望，仲喺度。咁我就知道啦。哎呀，真係見到佢，即係同翻嚟㗎，你覺得？係實體嚟㗎，唔係煙，唔係嗰啲透明嘅，仲記得好清楚嘅。咁點？跟住我咪狂撳我契媽個鐘啦，好驚。係啊。咁我叫我契媽快啲開門啦，咁樣。跟住咧，因為我瞄第二次都望到啊嘛，咁我覺得自己唔係。係。咁咧，我後尾我契媽就開咗門，咁我就入咗佢屋企啦。咁我就同我契媽講：哎呀，我見到邊個喺嗰度企咗喺度喎，因為好近嘅，離開其實10零尺到嘅啫。而且係石窗花又透到光，係日光日白㗎。咁變咗後尾我契媽話冇嘢嘅，可能佢同你即係打個招呼，可能佢要走咧咁樣。或者佢想翻嚟咧，其實。因為我覺得有可能佢可能嚟探一探我，因為佢死嗰陣時咧，我冇去醫院探到佢啊嘛，即係見唔到佢最後一面。咁佢生前咧同我就比較啲關係比較幾好，佢係我表哥嚟噶嘛，好 friend 噶嘛。我懷疑佢可能即係啲靈體要走，佢同你打個招呼咁走咯，都唔出奇嘅。係啊，咁佢又唔會話即係嚇我，又唔會話嗰個爆炸完之後係咁樣。咁變咗就依單係我唯一一單真係見到嘅。有可能嘅呢件事。前奏咧就咁樣嘅，即係佢未去做電工學徒之前咧，咁咧佢就跟我一個阿叔咧就做嗰啲裝修工人，因為佢偷渡出嚟咧冇乜嘢做噶嘛。咁咧佢就有一輪咧就突然間咧就患咗精神病。咁咧即係語無倫次咁樣發晒癲，咁啊報咗幾次警又送咗去醫院。咁咧佢屋企人咧就好擔心，咁咧就。無端端會有嗰個病咧，會唔會有問題咧？咁啊，幫佢咧就去問啊，即係問嗰啲唔知神婆嗰啲啦。咁咧就聽講就話佢咧就喺元朗，因為佢以前住喺錦田馬田村嗰度嘅元朗村屋。
就話佢夜晚翻屋企嗰陣時咧，喺嗰個田基嗰條路咧就撞到嘢。哦，咁樣令到佢咧精神有啲問題，撞到跟住纏住佢，令到佢有啲問題咯。跟住我一個親戚咧就以為揾個佛頭掃把咧拍佢咧就會好嘅。有嗰個傳說咧就話咧，如果有人有撞到嘢咧，就揾佛頭掃把調轉把掃把咧就拍佢。係嘅。而學完青山出嚟咧就醫翻好，咁去做學徒。係。但係遇到因咁嘅意外咯。哦，咁即係其實出嚟青山之後冇問題㗎啦，就做學徒咯。但係又遇到呢單意外咯。你可能就係話啲污糟嘢就驚掃把。係啦，咁即係咁樣。佢，因為我哋一般掃把阿媽教落咧就唔能夠調轉高噶嘛。係。如果咪有問題噶嘛。咁其實就講翻兩件事嘅啫。咁其實有一件事就係以前我細個嗰時住喺藍田某一個屋苑嘅，咁嗰個屋苑就比較多人，唔知點解係多人㗎。係啊，咁跟住就嗰時我就有一個晏晝啦，咁就同我細妹好細個嘅啫佢，咁我就拖佢嗰陣時係5、6點鐘到啦，咁我就拖佢搭 lift 去街玩啦，咁跟住佢突然之間同埲牆講拜拜，咁嗰一刻我見到埲牆咧就有個類似人形嘅綠色物體同佢拜拜咯，好實體係見到，因為嗰陣時我都幾大，我都6年班，咁嗰陣時啊，我諗佢得嗰3、4歲。差唔多3歲到，係啦，都係。你係會見到一個人形綠色嘅物體黐住埲牆嘅喎，佢唔係話企喺度，跟住佢同佢拜拜，跟住嗰個人影係黐住埲牆走嘅喎。佢同我都唔識驚，跟住再諗翻，我點解會咁樣咧？咁同埋都係喺翻我自己嗰間屋嗰度發生嘅。咁有一日我就朝頭早我翻學，我翻好早嘅，咁我開門，咁一開門見到一個好似唐裝衫嘅男人企咗喺我屋企門口咯，企咗喺度。我唔知佢望住我，咁我當時我好驚啦，咁我就即刻閂門咯，咁我再開門，咁就見唔到嗰個男人咯。係，但係我到而家都係好記得佢係一個唐裝衫嘅男人嚟㗎。嗰條巷就冇㗎啦，因為如果有人死，應該有，即係我哋都會知道㗎嘛，有人死都，但係我哋就唔覺有咯。呢兩個就係我其中即係一個經歷咯。OK。咁最近個經歷係最近，點解會識到佢？因為我同嗰個朋友就有時就講開，我話你旁邊有，即係其實都感覺到，因為自己都本身都比較易嘢呢啲嘢㗎，係容易感覺得到。咁啊講開話，我有呢啲咁嘅發生，咁我就上咗去個壇嗰度啦。係啊。咁跟住，其實我上到去，咁師傅問我咩事，咁你其實點解會上嚟咁樣？咁我就第一句，其實我都係同我朋友 contact 咗話，我點解會咁樣上？因為我之前就落過小朋友嘅。咁我成日覺得好似個人唔知點緊，係近呢幾年咧，即係唔好嘅運程，係唔好啊，係嘛？係好差啦，同埋都有聽過，我唔知係咪自己心理嘅問題，就係話個大髀咧就係無端端咧，係無端端會瘀咗一笪㗎，又唔痛咁樣嘅，唔痛㗎，因為我都有聽啲靈異節目，咁我就會去 check 下嗰啲瘀啊，摸係痛唔痛啊，嗰啲係唔痛嘅，咁跟住就上去同呢啲咁同師傅講咗，咁跟住就幫我請咗個佢哋個教派嘅師公啦，係啊，因為我都問我會唔會係因為我落個小朋友，而啲小朋友跟住我啊，因為我都好擔心呢一樣嘢㗎，因為就驚自己嘅運程係咪因為咁樣而影響到咧？咁佢跟住請咗阿師公啦，咁就落嚟幫我問，咁佢就問到，佢話我身邊原來有個女鬼，跟咗我4年，係啊，跟咗我4年，咁我又冇見過佢喎，即係嗰隻女鬼啊，個人好唔舒服，跟住。咁師傅就問咗佢，咁嗰隻女鬼就同即係喺個師公度對立，就係話我嗰陣時就搶咗佢個男朋友，咁阿師公就上咗師傅，即係上咗童身噶嘛，係啊，咁就話問我有冇啲咁嘅事發生過，係，我就好肯定咁同佢講我冇啊，我話，跟住佢再問我，即係話佢，即係佢哋個溝通又話佢哋自己嘅溝通翻話，咁你有冇啲朋友係一個女仔嚟嘅死咗？我身邊都冇女仔朋友係死咗㗎喎。咁跟住師公就好肯定咁問我啦，咁我答晒，我真係冇做過呢啲咁嘅嘢噶嘛。咁跟住點會啊？我啲朋友都冇人死。咁跟住佢就話，我真係即係佢話即係同個師公溝通，阿師公就話既然你冇。即係同個女鬼咁樣有啲咁嘅，我幫你整，即係佢話我幫你趕走佢，係隔咗佢咁樣嘅，唔知總之個意思係咁。咁我晚上就要做啲佢師公交低落嘅嘢，係
就做翻少少儀式咁樣咯。所以我問翻師傅，我話點解會咁樣嘅？我話我真係冇做過。佢話有時啲鬼咧係好中意講大話嘅。其實本身我自己都係一個有拜開神佛嗰啲人嚟嘅。咁我就點解咁？我有拜開神嘅喎，話咁點解佢可以入到廟嘅？佢話原來鬼都可以同啲大神講大話咯。係咪啊？唔係啊，佢話咧，原來佢哋嗰個六壬教派同佢哋個佛家教派係兩樣嘢嚟㗎，唔同㗎。咁變咗佢話啲鬼同個大神講，可能啲大神就憐憫佢咁樣咧，咁就即係信佢咁樣咯。咁跟住就其實跟住師傅就幫我做啲儀式咁樣，就到最後就個女鬼就而家就冇再跟我咯。即係始終都冇再出現，但係冇出現過，但係佢影響咗我好多嘢。我知，我感覺就，所以我就覺得我好神奇咯。即係我覺得阿師傅可以幫我做到呢一樣嘢。反而我就問翻師傅，我話點解我話我落過啲小朋友佢冇跟我嘅？係因為佢係 check 到噶嘛，一次過幫我揾阿師公 check 晒噶嘛。佢話有時原來佢話呢啲嬰靈咧未必係會跟住個媽咪咯，又或者佢覺得某一種原因，佢覺得我唔係特登去唔要佢，而佢就自己會安心上路。係㗎，呢個都同意啊，係嘅，係啊。我就覺得呢樣嘢好即係好得意咯，就係咁。想分享翻咧我先生嘅經歷嘅。咁本身我先生係一個現役嘅警員嚟嘅。係，好中意聽呢啲喎。咧就佢啲單 case，其實佢做咗都 over 20年㗎啦。咁但係咧就其實就咁多年咧就係親身經歷過，都係呢一次嘅啫。咁就佢大約20年前度咧都係一個新仔嚟嘅。咁佢當時咧就係喺沙田度駐守嘅。咁就當日咧就佢係返夜更嘅，咁就接到一個 case 咧就係縱火，係縱火嘅，係啦縱火啦。咁嗰間嗰戶人家咧就係其實全家咧都燒死晒噶。係。咁咧佢就當時就接更嘅時候咧，咁個同事就同佢講驚唔驚啊你燒死晒喎？唔驚，點會驚啫？咁就交更啦。咁其實佢哋當年咧係得一個人去行咇啊，同埋巡更嗰啲嘅。即係當時未有孖咇嘅，即係冇孖咇。係嗰單係咯，好似之後發生咗嗰啲咩殺警案嗰啲時候孖咇啫。開始孖咇噶嘛。咁佢當日都係一個人嘅啫。咁佢就去到啦，咁其實嗰個單位咧就係封鎖咗嘅，唔俾人入嘅。咁佢負責係喺門口看守嘅。咁就佢就喺個啱啱嗰個單位咧就係對住個樓梯口嘅。咁佢哋咧就喺個樓梯口防煙門嗰個位咧，就有張凳就坐咗喺度啦。咁就其實都要睇幾個鐘嘅。咁再等下一個同事嚟接班嘅。咁佢當時就坐喺度啦。咁佢其實以前咧，佢哋咁多年前嗰個窗咧，佢哋係其實有條槍繩嘅。係。槍繩咧就係擺喺嗰個皮帶裏邊，跟住攝到攝喺個皮帶啦，跟住就擸住佢個槍就喺度嘅。佢哋嗰時個手槍。咁佢話佢當時咧就坐喺度嘅時候咧，就個人咧係唔喐得嘅，就自己隻手啊係搞緊個槍繩，但佢話佢係條頸同埋成個身，除咗對手之外咧，係成個人唔喐得嘅。咁嗰對手咧就搞緊個槍繩，跟住咧就開個槍頭，個意識咧就想掹支槍出嚟，但係佢當時佢嘅意識咧，佢係有意識嘅，係清醒嘅。佢就話唔得，唔可以咁，好大鑊嘅，好大鑊嘅。我話如果走火點算啦咁樣，咁佢其實喺度掙扎緊。咁我亦都想提一點，佢當時係剝咗頂警帽嘅。咁你知警帽以前個皇冠警帽係好大殺氣噶嘛？係啊，可以擋住噶嘛？係啊，跟住咧就去掙扎咗，就成個人喐翻嘅。咁即刻整理翻個槍繩啦，攝翻落個腰帶度啦，跟住就整好個槍袋。咁啊，即係第一時間戴翻個頂警帽啦。咁啊，跟住就冇事再發生過。咁佢就喺度行行企企咁樣咯，就冇再坐喺度咯。咁我唔知佢係咪講咗嗰句話唔驚咯。
但我聽過好多呢啲 case 咧，即係話突然間係好似俾人點咗穴咁咧，佢通常咧嗰個事主咧，佢係進入咗一個比較朦朦朧朧嘅狀態，即係譬如咧，我聽過一個就係點咧，佢就瞓緊覺嘅，瞓着咗，瞌着咗，跟住差唔多係半夢半醒之間咧，就好似俾嘢去控制住佢咁，唔知係咪就係個意識最薄弱嘅時候咧？應該係，就可能有啲奪舍嗰個情況出現咗。有少少唔出奇，因為佢嗰時係夜間嚟嘅。係咯，即係11點好悶噶嘛，你就咁坐喺度噶嘛，好容易瞓着噶嘛。咁同埋可能佢又摸咗頂帽嘅，咁同埋當時嘅環境，喂，佢個現場係即係當時係死咗幾個人噶，陰氣好重。係咯，係啊，陰氣大。係啊，咁其實我自己都試過俾鬼壓過，亦都好似阿花小姐咁講啦，係瞓瞓下朦朦朧朧，跟住又半清醒嘅，其實自己係醒咗嘅。係唔喐得啦，控制唔到咯。但係自己講嘅時候咧，係知自己講緊嘢，其實就係咁樣講咯。咁我想問咧，打斷你個暫斷你個名先。你先生除咗佢遇到即係有咁嘅感覺或者有咁嘅經歷之外，其實會唔會有啲接更嘅同事或者其他都從呢單嘢相關嘅人，有冇人遇到有啲問題啊？咁我又冇問佢，佢亦都冇講。咁我諗佢應該就因為佢嗰時其實係身體嚟嘅。咁啱啱學堂冇幾耐，咁可能佢其實最主要佢話佢當時乜都唔驚，最驚你個支槍有乜事就係好大鑊。因為寫好大嘅好大份，好大面塊。佢最主要呢樣嘢咯。哦，係啊。咁佢自己喺沙田做，即係都一路而家都仲做緊現役嘅，都仲係做緊。現役係啊，會唔會？佢就話唔好開口講係邊一條村咯。唔緊要，咁啊，我反而有興趣就係佢而家仲現役，其實啲老差骨啦，我哋叫做，會唔會有好多其他嘅傳聞聽到或者警戒嘅鬼故？警戒嘅係啦，即係好多嘅或者案件啦，即係花姐度都講啦，頭先都講咗一啲奇怪或者靈異嘅關於啲案件嘅嘢，會唔會有呢啲貨？其實佢就冇乜聽過啦，可能佢又少，即係身邊少啲同事接觸咯。咁其實咧，你哋就最中意聽警察宿舍嘅故事嘅。咁我亦都係住喺黃竹坑警察宿舍。哦，黃竹坑警察宿舍。係啦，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其實冇嘢咯，即係唔會講到啲人話初我話搬入去學堂住咁樣，因為哇學堂喎好勁咯咁樣。其實黃竹坑警察宿舍，即係嗰個警察宿舍應該唔係屬於學堂範圍噶嘛，出邊噶嘛。出邊嗰個範圍咯，但係都係一個 area 裏邊咁樣咯。你講你嗰棟係咪對住黃竹坑村啊？係啊係啊。但係你就冇乜感覺啊係嘛？其實有噶。都有噶。我但係就冇講到啲人話哇一定係遇到咧。不過我自己初搬入嚟咧，我都係感覺到屋企有嘢咯。咁就係有個。成日都感覺有個黑影嘅，其實我自己咧就係個感應係好低嘅。咁其實基本咧，人哋話見到啲乜啊，感覺啲乜啊，我就全部係零感應嘅。但我就唔明白，我搬到入嚟呢間屋嘅時候咧，我就成日見到個黑影，係一個男人嚟嘅。咁就基本佢就喺間屋嘅廚房大門同埋走廊位，就呢幾個位咧就係我係眼尾受到咯。但係你見到係男人嘅話，其實佢都幾實體。係咯，佢呢啲見得好實體。齋黑影你唔會知道男女噶嘛？係我係感覺佢係男士嚟咯，係黑影。因為其實佢個身高同埋嗰個外形咧，係俾我見到係一個男士。即係灰唔啲咁係咪？好似係變成黑影嚟嘅。我啲人話白影啊、蒙啊、灰啊，我其實我根本我自己未見過。咁我以第一次經歷就係見到黑影咯，亦都係喺現時呢間屋見到。你而家住緊嚇，但係其實我封咗㗎啦已經。哦，咁就冇再見到。淨化咗。係啊，因為有朋友上嚟，佢就話其實因為我本身有安關帝地柱嗰啲，佢話全部坐得唔靚啊，坐得唔靚，佢話要我重新再做一次，跟住再封個間屋咯。咁就真係冇再見到。處理咗之後就冇事啦。係啦，冇事啦。除咗你見到佢之外，都冇乜特別騷擾你嘅係嘛？冇啊，其實我有我啲小朋友佢都見唔到。
佢都見唔到，佢感應唔到。同埋有啲人話，如果正常你間屋搬咗入去嘅，你如果真係運滯或者乜嘢嘅，你係會唔舒服啊，係會㗎病㗎嘛嗰啲。咁其實出租我覺得冇咯。咁其實咧，我就八卦咗，就問管理處嗰啲人。咁因為其實宿舍佢咁多年，佢個 turnover 好大噶嘛，咁不停啲人係咁搬啊出入噶嘛，所以其實宿舍成日都裝修嘅，因為嗰個你住幾年啊或者10幾年啊，咁又搬噶嘛，又第二手噶嘛。咁我嚟到嘅時候咧，我就發覺上一手搬得好匆忙啊，其實有啲嘢都仲漏咗喺度嘅。咁咧跟住咧，我就問管理處啦，我話其實我上一手住過咩人？咁佢話住過一家人啦，咁就但係個先生應該我諗都係警員嚟嘅，咁就住下就唔喺度。咁所以咧，佢個太太同埋小朋友就要搬走咗，因為唔可以再住噶嘛。係啊，呢個係嘅。但係佢就冇講到係點樣走嘅。應該係有病，有病嚇，但係我就冇再問再 detail 事嘅，因為我唔想再知道原來。意思咧都越驚，係一定話喺出邊咁樣啦。咁跟住我就因為佢話有個管理姨咧，就同啲戶人家好熟嘅。咁我話你不如咁啦，你同佢講，我話我唔知肯唔肯定係前一手嗰個先人，佢仲留戀喺間屋。係咯。你唔知佢未搬走嘅你屋企人。咁我話你不如同佢講話，你要去同個先人講，你哋已經搬咗去邊一笪地方住啦。咁話翻俾佢聽啦，咁樣。咁其實講完之後，佢應該有同佢講，因為佢又仲有聯絡噶嘛。咁有時都仲有翻嚟攞啲信件噶嘛。咁有一段時間真係冇再感覺到有任何嘢咯。咁係啊，難免有咁嘅聯想啊，係咪先？係啊，即係同埋咁啱事有湊巧都係咁樣嘅原因，所以要搬走，你哋又搬嚟啦，咁樣。係啦。扯開少少話題咧，咁我嗰時試過賣屋咧，咁因為我之前嗰間屋之前嗰個戶主啦，咁佢就亦都喺嗰間屋度過身嘅。咁但係當你賣屋嘅時候咧，嗰個即係買家咧，佢就會用呢樣嘢嚟做一個壓價嘅藉口啦。喂，有人過身咁樣，咁跟住嗰個地產經紀咧就好幫忙嘅，就會話其實唔係喺屋裏面過身嘅，醫院嘅咁樣，即係因為你醫院可能就又貴翻20萬咁啦嚇，你明唔明啊？即係佢一個藉口咯，可以係一個。咁啊，唔係有時都係唔係啊？除咗真實，你話見唔見到啊？碰碰你個心理陰影都喺度嘅。咁啊，當然兇宅更加唔使講。咁啊，多謝晒郭小姐啦。咁啊，如果你先生聽完你可能知道你今日打翻上嚟，喂，佢真係有啲勁嘢喎，麻煩啲。收收埋埋話俾你知啊！打嚟撐你嘅，其實。多謝晒，真係多謝晒。我覺得你哋好愛戴我啦，我都係即係真係好痛錫我真係咁啲流涕啊，真係。唔好咁講，因為咧本身我都有聽嘅，不過咧我就係多數重溫嘅。咁聽日啲小朋友唔使翻啦。咁特登打電話上嚟。即係啲機緣喎。咁樣一單咧就係原來嗰次咧，我有個同學聽到啊，佢講翻佢自己親身經歷同佢老婆喺屋企遇到嘅事。嗱，首先聲明呢兩對夫婦係唔信呢啲鬼神嘢嘅。所以佢租而家灣仔唐樓呢間屋，佢乜都冇做嘅。乜都冇做嘅，佢住4樓。係。咁我哋搬入去咧都 OK，都冇咩事嘅。咁直至咧，因為我朋友咧就係做夜班嘅。佢太太咧正常夜晚都一個人喺屋企自己瞓覺啊，咁佢那樣自己一個喺屋企咁樣。咁有一次咧，大約喺聖誕島啦，咁聖誕島真係凍噶嘛，咁你閂晒窗都係凍噶嘛。佢本身都唔信呢啲嘢嘅，咁佢就去咁睇電視，坐喺個廳度睇電視。咁啲套房有幾大間嘅，點解100尺度？咁佢感覺到個廚房，因為佢個廚房咧就喺佢個廳嘅背脊後邊嘅，啲唐樓嗰啲即係唔同公屋嗰啲嘅。咁喺佢背脊後邊，佢聽到有玻璃聲，隻杯。咁佢咪走翻入個廚房睇，咁唔出奇啊，不足為患啦。咁可能啲杯線啫。係啊。咁啊整翻好，咁啊坐翻落個梳化度。因為嗰張係雙人梳化嚟嘅。咁好細張嘅啫，一坐落去，佢 feel 到隔籬有人坐咗喺度。坐咗喺度。咁
佢都好多順帶都係打一打個方法，可能係我一坐落去咁隔離會拱起咁樣，咁一手打咗落去。係。佢睇咗應該15分鐘到電視，佢攰啦，咁啊去完廁所一刷牙，個人拉著，咁啊熄燈啦。佢行出嚟個廳，佢見到有班人企咗喺個電視機嗰度。哇！有家人，好清楚。有幾多個？4個。嗯。一個男仔，一個女仔，一個爸爸媽媽，一個媽媽。係。佢好驚，佢驚好緊要，佢唔敢出聲，佢扮若無其事。哦。佢扮若無其事。佢覺得見到佢，因為8隻眼望住咗佢嘅。哇！8隻眼見到佢嘅。因為佢冇閂電視，佢扮晒嘢望住部電視機。再借之意即刻入翻個廁所，打電話俾佢 WhatsApp 佢老公，即係我老友。話有呢啲咁嘅事。咁佢扮之後，佢老公我 friend 唔得應酬佢噶啦，佢扮講電話。但係嗰家人一直都企咗喺個電視機嗰度，佢8隻眼係冇離開過佢嘅視線，係咁望住佢。佢要鼓起一個好大勇氣，穿過靚妹個肚，撳電視機。咁之後佢仲要扮若無其事，行翻入房。但係入房嗰刻，佢係 feel 到嗰個小朋友已經喺佢間房度。哇！好驚！佢嗰晚唔敢瞓，佢揸住咗算佛鏈，咁樣震咗成晚。咁就我 friend 第日翻去，佢同我講係咪真係有呢啲咁嘅事？佢唔瞓。咁之後有一次到我 friend 啦，咁佢老婆又出街，晏晝4點零鐘咁你4點零鐘你始終都太陽猛啦，好渣啦都係。佢話 feel 到有個小朋友坐咗喺個肚度。佢自己都驚驚地。但係佢話肯定係一個小朋友劈嚟㗎。肯定係一個小朋友，因為嗰個重力應該係歲零度。OK。咁佢知道唔對路，同埋佢冇得退屋，因為佢交咗幾個月租。咁佢又揾咗一個同事嘅師傅，咁去睇下啦。咁佢屋企咧就要行樓梯嘅，冇得搭 lift 嘅。咁行翻去嗰條路嘅時候咧，個師傅知道已經有嘢啦。有嘢啦，同佢講就話嗱，我俾你個心理準備你，佢哋嗰家人已經喺門口等緊我哋。有咩事都好，陣間唔好嗌，但係冇其事，我會搞掂佢。最好個老婆就唔好入屋，因為個老婆月經到。盡量就唔好入屋，但係得我老友入去，佢就驚。咁佢入到去，佢話個師傅唔知佢念咩經，佢唔識，淨係知道嗌咗幾聲，差唔多成個鐘頭走咗出嚟。咁啊之後同佢老公同我個 friend 一齊走出嚟，同佢老婆講：你想收咗佢啊，定係放生佢？咁原來呢家人咧已經喺度住咗40幾年噶啦。咁之後佢老婆話：佢有冇搞過我？可能我哋唔識做呢啲嘢，咁可能其實係我哋佔咗屋企啫。咁不如即係送走佢咁樣咯。咁之後我 friend 喺屋企行出嚟，佢行出嚟嗰下，佢 feel 到有個小朋友拖住咗佢隻手行出去。係咯，呢個係比較，呢個係佢哋嘅經歷咯。哇！咁第半個月已經開始發生咗呢啲嘢，但係佢哋本身都唔信，所以一定要跟進。仲有一個係我阿叔，有陣時做嗰啲叫做咩咧？騎警，佢又唔係騎警，佢唔係揸鐵馬嘅，佢揸警車嘅。八幾年嗰陣，有一次就喺屯門。而家先有屯門公路嘅啫，其實得下路嘅啫嘛。係冇錯，青山公路係啦，青山公路嘅啫嘛。咁佢話有一次2點幾，咁喺屯門公路向荃灣方向擺路障嗰陣咧，收工噶啦，走噶啦。我阿叔咧就揸車嘅，就做揸車嗰個嘅。佢就話點解有部車成日望喺度嘅，望住咗我哋嘅咁樣。咁佢本身都唔想講嘅，佢淨係覺得好奇怪啫。你成條屯門公路咁，冇理由淨係得佢一個女望住佢嘅。但係揸緊車嘅喎。
啱啱起步，但係都點解會見到後邊有個女仔望住咯？有個女仔望住咗佢。咁之後佢個沙展就坐喺隔離，即係同佢講：唔好諗咁多呢啲嘢啦。邊有咁多啊？我哋係差人嚟噶嘛。咁樣，佢再望到後鏡，嗰個女仔就同佢揮手講拜拜。佢唔係佢揸，我阿叔係揸嗰個。係揸個。咁佢隔離個係個沙展咯。咁之後我阿叔咧連續3晚發同一個夢。佢就話有個女仔同佢講，可唔可以幫佢一個忙？連續3晚，之後第4晚，咁第3晚佢就同我阿嬸講，佢話我成日發到個夢，有個女仔同我講話叫我幫佢，但係我唔知點樣幫佢。咁我阿嬸就話，不如你試下問下佢，究竟你想我點樣幫你啊？咁點樣問？咁我都驚，咁無啦啦咁樣問。咁第4晚真係有發生呢個夢，咁我阿叔就大膽問佢啦，你究竟想我點樣幫你？原來呢個女仔咧，係越南人嚟嘅，偷渡落嚟香港嘅。係喺青山公路嗰度落嚟香港嗰陣咧，坐嗰啲舢板船咧就墮海，就俾另外啲船嗰啲車葉咧就嗰啲叫撞死咗，就死沒全屍。游水落嚟就冇咗隻腳，佢就唔到胎。咁我就話：咁你想我點樣幫你？因為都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我冇可能點樣幫到你。佢話有可能，佢話。你去邊個嘅義莊？因為而家我仲冇俾人認領。我而家爭咗隻腳。咁佢話：咁我叔話：咁你想我點樣幫你？佢話：你試下去呢個義莊，揾唔揾到我呢個名，再去青山嗰度叫做航海學校，即係而家航海學校啊。航海學校嗰度一帶，試下揾唔揾到我隻腳出嚟。佢覺得唔對路，咁咪同個沙展講咯。咁我同個沙展佢話：可能上次嗰個女仔係同我講有呢啲事發生，要我幫佢。咁我沙展話：咁既然佢同你有緣嘅，你咪試下過去。你唔好過去揾先，你試下去呢個呢個地方揾下有冇呢個女仔，一定有個名噶嘛。聽下先啱啊嘛，係咪？咁我名佢就唔知，佢話佢講嗰啲特性啦，嗰啲特質啦。咁佢去到佢報夢，佢又見到呢個女仔着住件好似嗰啲叫做咩衫咧，好似一間真光學校嗰啲咁嘅衫，好似妹仔嗰啲衫咁嘅，即係藍色長褲嘅，笨咗邊嘅，冇隻腳嘅。咁佢咪膽粗粗去揾咯，真係整定。原來佢真係揾到。佢報夢跟翻嗰幅圖，我阿叔一起身將佢所講嘅全部摘低。雖然已經死咗，你有骸骨地，但係你啲衫仲着住噶嘛。咁我阿叔都驚一驚，佢話唔係真係有呢啲嘢啊嘛。咁啊之後就走翻去嗰個青山灣嗰度揾，即係嗰度揾翻隻腳。咁揾咗3日揾唔到。咁之後有一次就喺小欖，即係而家小欖嗰一帶嗰度，又係過路障，發現一個腳掌嘅骷髏骨。腳掌嘅骷髏骨，零舍一嚿咁樣啊？一嚿咯。咁之後佢同個沙展講，佢話會唔會係呢嚿？咁佢唔信，咁之後佢就當照代翻落，即係揾樣嘢代翻好，諗住擺翻落去睇下陳靜。之後嗰晚去報夢嗰個女仔報夢同佢講，佢話呢隻腳已經係我噶啦。哇，咁樣幫咗我叔幫咗佢做呢件事咯。唔係路邊啊，唔係路邊，係嗰啲草叢邊啊。草叢邊嚟嘅。咁嘅仲未有條公路噶嘛。即係仲係好舊嗰啲。你7幾年8幾年，仲係好舊式嗰啲啫嘛。都話嗰陣時去做差人就遇咗好多呢啲事啲。我阿叔星幫版就升到，真係，係啊，升到。佢同佢講就話佢話你唔使多謝我，我幫到你咧，係我哋做即幫到你咪幫咯，即係冇錯。咁之後我阿叔就星幫版升到啦。咁就佢又唔會俾6合彩啦。咁我想講翻我10年前經歷嘅。係。咁大概喺10年前到啦，咁就呢個係我唯一嘅經歷嚟嘅啫。咁係大概
咁我10年前，咁我就啱啱住緊呢度咧，咁我媽我爸咧買咗新屋，咁就搬屋。咁啊搬屋之後咧，咁啊因為我就翻我自己翻學啦，嗰時我10幾歲，而家我20幾歲。咁我就翻我自己翻學，咁我就住翻喺舊屋嗰邊啦，咁我唔搬住。咁我爸我媽咧就將嗰啲神位，因為搬新屋就將神位搬走晒啦，剩翻地主喺度。咁有一晚，我唔記得咗係邊晚嘅。咁有一晚，咁我就瞓喺房，咁啊大概1點2點啦。咁我突然間聽到廳有聲，我聽係一個細路女做乜嘢，同埋一個細路仔。個細路女咧就喺度出聲話：嚟過嚟呢度玩啦，呢度好玩啊！咁我話，然之後個細路仔咧就係應該係會係比個細路女細嘅，個年齡係比個細路女細。個細路女係大過細路仔嘅。然之後個細路仔好天真咁樣同我講話：係啊，呢度好好玩啊！咁樣。咁我發覺唔妥啊，咁然之後咧，我就瞓喺度，我想出去，我想出去睇咩事。咁然之後咧，我成身又唔喐得。呢啲係應該係俾鬼責，但係我聽好多人講俾鬼責，佢係形容唔到嗰個唔喐得嘅意思嘅。我就好清楚，好感覺到嗰種感覺係點樣咧？係你有時瞓覺紮住一邊手，係咪避態嘅？係咯。係。我就係全身嘅，咁我係全身咁嘅感覺嚟嘅。我好多人有時形容唔到個感覺，但係我就可以好清楚感覺到到。係嗰一種感覺，全身被震，冇可能噶嘛。我打直瞓冇可能，除非我唔知道點樣扎到啦。係啦。然之後我一全身咁樣麻痹，就好似扎住一邊手咁啊麻痹，全身麻痹嘅。跟住點啊咁樣？咁我就聽到個細路女講佢話：而家唔知道啦，我哋走啦咁樣。咁然之後咁然之後走啦。係。咁然之後走咗。咁我話：哇，唔係咁樣嘛，走咗我要等一陣。等一陣我喐唔到。然之後我好想出去睇啊嘛，因為好想出去睇。係。咁然之後我就過咗大概幾分鐘嘅啫。咁我出翻去聽望冇嘢。係。冇嘢，然之後我好驚啊，就好驚。咁啊大下聲邊個咁樣？咁冇反應啦。咁然之後，咁我嗰時我10幾歲啫，我唔知咩事。咁我然之後同我媽，我翻去新屋嗰邊同我媽講，我媽近我發生咗啲咁嘅嘢。我聽到啲咁嘅嘢，然之後又成身唔喐得。咁然之後我媽咧就打咗個突。點解？佢同我講話，你話係咪個女仔大啲，個細路仔細啲啊？咁然之後我媽同我講話，我係啊，我係噶。咁然之後佢話你唔使驚，呢個係你細妹同埋細佬嚟嘅。佢係點解啊？因為原來咧，我媽之前咧就小產過2次，一次係女，就一次係男。係。一次係女，一次係男，原來真係大啲嘅。我可以講得翻出嚟嘅。咁然之後我媽話：我話唔係咁樣啊嘛。咁原來咧就係經過解釋就係話咧，點解以前入唔到嚟咧？因為我以前九個屋嗰度咧，就一正面就擺咗個關仔喺度，隔籬就擺咗個觀音嘅。咁佢啱啱搬屋，就啱啱好搬翻呢啲嘢，搬咗去新嗰邊。咁舊嗰邊乜嘢都冇噶嘛，一個地主喺度啫嘛。明白。地主就可以俾家人入噶嘛。咁原來就係可能就係因為趁住呢個機會，佢哋可以有機會翻嚟。我媽就冇講，佢就係聽完我講之後，佢打個突啫。係咯，但係佢好肯定咁，即係話翻俾你聽嘅喎。因為我講翻成個劇情俾佢聽啊嘛。咁然之後佢話係俾一個女大啲，一個仔啲啊嘛。咁我當時我冇形容到係個女大啲，男大啲噶嘛。之後然之後我咪安翻啲神位咯。我哋係安翻我本身我自己都有拜關帝噶嘛。咁我兩邊屋都有住噶嘛。咁我哋呢邊啱啱搬走咗，未安翻啲新噶嘛。咁就安翻佢先。咁之後但係10年內都冇發生過事啦。咁只係我媽，咁佢有個長輩，我冇權可以管到啲咁嘅嘢。我係10年內係第一次，即係咁耐 touch wood 啦，咁我梗係唔想再有啦。因為我係咁耐，而家20幾歲啦，咁要唯一一次嘅經歷。其實我覺得佢係冇需要我嘅，只不過佢係想入嚟玩。係咯，佢係想入嚟玩。咁佢可能亦都唔知道有人喺度啊嘛。咁我聽到話，哇！點解咁樣嘅？我真係咁大個仔未試過有啲咁嘅經歷嘅嘛。咁然之後就一想聽到佢講完呢兩番說話之後，就全身麻痹啦。我好記得嗰種感覺㗎。人哋個個都話，成日都話唔喐得。其實好想講感覺，就問下大家，呢個集係咪你哋同我感覺一樣？
我想講翻一個就係我細個同我細佬發生嘅經歷嚟嘅。好啊。係啦，咁咧就話住喺我同我細佬細個嘅時候咧，就住喺有一間屋咧，嗰間屋咧就應該都比較，即係我之前都喺網上面嗰啲都有講過嘅，就係我哋住咗喺一個鬼門關嘅屋企，關嘅出入口。咁然後係啦，咁嗰陣時就喺嗰間屋經歷咗特別多啦。咁其中有一日咧，就係我記得我同我細佬嗰日都唔使翻學嘅，咁應該就可能係禮拜六日嚟噶啦。咁咧就我同我細佬好中意喺我爸爸間房度打機嘅，即係我爸爸同媽咪間房度打機。咁嗰陣時就即係以前啲電視機都仲係好厚身嗰啲咧。擺喺個有個櫃嗰度，然之後就正方方咁樣，然之後我哋仲打緊呢個 PS 唔知咩嗰啲咧，係啦，咁我哋就玩咯，咁啊玩下啦，咁突然間我哋玩到興高采烈嘅時候，中間突然間嗰個畫面係有時你轉場啊，即係嗰啲關口位咧，係咪會突然間個芒黑咗嘅？係啊。咁我哋大家就即係我哋坐嗰個位置就係將張床打橫咗啦，咁我哋後邊就有個窗嘅，咁我哋前面咧正前方就係個電視機咁樣。跟住一轉畫面嘅時候黑咗，突然間見到我同我細佬兩個望到，咦？點解有嚿嘢喺後邊嘅？我哋再望，原來有個女人倒豎蔥，着住一個紅色衫喺我哋個窗出邊倒豎蔥咁樣。望住我哋，本身係倒豎，我哋就係見到有個女人倒豎蔥，啲頭髮就都係倒豎蔥咁樣咧。咁然之後着住條裙嘅，跟住我就即刻，哇！細佬你睇唔睇到？跟住細佬話睇到啊，跟住我哋兩個一睇望，因為好近嘅啫，其實真係個窗。一望喺後邊就見到個女人倒掛咁樣咧，就係着住紅色裙。咁然之後我哋見到嘅時候就好驚啊，跟住我哋即刻跑出去個廳啦。咁然之後，我仲記得係因為朝頭早嚟嘅，咁我哋就話：哇，點解突然間有個女人喺出邊嘅？好驚喎！哇，咁即係兩個一齊睇冇睇錯啦。咁然之後我哋就隔咗陣，我阿媽就話：落去食晏晝啊咁樣。咁我哋就一齊落樓食晏晝。咁落到去樓下，見到嗰個管理處好多人圍住咗。咁然之後就問：咩事啊？點解咁多人嘅？咁樣跟住原來咧就話個管理員話：啱啱今朝早啊。天蒙光都未光齊嗰陣時咧，就有個女人着住紅色衫。因為咧，其實我嘅經歷就係我見到好通常嘅人咧，都會係不斷咁跳。係我咁講。係啊，其實來鐘之後就會見到噶啦。我搬咗啦 ，keep 住唔止佢嘅，其實好，因為嗰個單位實在太多啦，都幾個噶。即係會太係啊，有一個就係都係喺我哋嗰棟樓嘅，跟住我翻屋企嘅時候，咪有前門後門嘅。咁喺後門嗰個位置，永遠經過嘅時候咧，就見到4樓嗰個平台咧，就有個男人坐咗喺嗰度，然之後即係坐咗喺個窗出面啊。其實 suppose 冇可能坐到噶嘛。長期都係有個男人坐喺出邊飲酒。然之後，但係其實嗰個人咧，就係佢後尾佢飲完酒就爬翻屋，跟住上到去最頂。跟住就佢係不斷咁重複嗰一日發生，因為咧其實我哋有陰陽眼咧係遺傳嘅，即係我太婆啦，我阿婆啦，我阿媽啦，跟住我同我細佬都有，係啊，所以就同咁所以就大家都係一齊都會睇到嘅，尤其是我之後租搬咗出嚟住之後咧，咁就更加譬如租樓嘅時候，佢會望清楚咯。即係如果唔係，但係如果 even 嗰隻嘢係可能喺後樓梯啊，或者長期喺呢頭啊，咁我就唔理。其實點解無啦啦講起呢樣嘢咧？就係我家姐同我姐夫都做地產嘅。咁啊食開飯嘅時候問翻佢，其實啲人撳鐘係咪真係會即係啲經紀一定撳鐘先嘅？咁啊有啲人話會，有啲人唔會嘅。咁姐佢都做咗廿幾年㗎啦，已經咁都老到啦。佢話真係會嘅，真係師傅教落㗎啦。即係入屋嗰時一定撳㗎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翻，其實分享調翻轉就分享就話嗰陣時有個經紀咁啊，冇嘢做喺電腦度抄啲盤出嚟睇，咁啊見到有個盤咁啊，好似好順咁嘅。咁啊即係打電話去，咁啊有個男人聽電話，咁啊嚟睇啦咁樣，咁佢帶個客就上咗去睇，咁然後入到就好靚裝修，嗰個男人亦都好招呼，就係好想買呢間屋㗎咁樣嘅。跟住就賣完之後走啦，咁啊客就想落訂咯喎，咁佢就打翻俾個業主啦。點知聽電話做女人嚟嘅，個女人就我冇話過賣嘅喎，咁啊對峙咗一輪啦，咁啊你唔信你再上嚟睇，就上到去咧就發覺完全係一間狗屋嚟嘅。
咁樣問翻，原來嗰個業主個爹哋就過咗身，咁個爹哋過身之前就好想買呢間屋，咁唔記得你有冇印象啦？呢個咁樣嘅故仔，咁其實就流傳咗落行裏邊，咁其實嗰個位置就喺港島個海乜嘢半島嗰度嚟嘅啫，咁啊係好出名㗎啦嗰個故仔。咁跟住你問翻佢，你哋做咗咁耐，有冇啲故仔講我聽啊？咁樣啦。咁我家姐就話冇嘅，但係姐夫就佢就有兩個就係都發生，一個係發生喺身上啦，另一個就係佢同事嗰度嚟嘅。咁啊。講咗同事嗰邊啦，咁就講緊喺舊山頂度，咁啊有個樓盤嘅，咁就係屋苑形式咧，有幾棟咁樣嘅。咁有一次咁啊，佢其中一個同事咧就帶個客去睇樓，咁行到上個平台個 podium 嗰度咧，突然間行下咧，就有人跳落嚟喺正佢哋面前咁樣啊，拍死咗嘅。咁啊，當然身體都沾到少少嗰啲咁嘅嘢啦。咁嗰個同事就驚得好離譜噶啦，咁啊成個禮拜冇翻工。咁其實靈異就唔係講話嗰個人跳落嚟，跟住然後即係有鬼嘅，唔係咁樣嘅嘢嚟嘅。咁其實就因為佢哋發覺哇，嗰度有人跳落嚟，咁啊好邪啦，咁啊覺得，咁啊 check 翻其實跳落嚟嗰個單位咧就係喺第4座嘅30A 嗰度嚟嘅。咁啊出咗一樣嘢喎，又想睇翻話，咁即係好奇怪喎，嗰度有地點，跟住我哋就因為其實地產嗰啲實 check 到機㗎嘛，知道晒邊啲係空盤定性㗎啦，就發覺嗰度咧之前一年咧喺第3座亦都有人跳落嚟嘅單位咧，亦都係30A。咁邪？咁邪，跟住再 check 機，再前一年，亦都有人係2座嘅30A 跳落嚟，又係30A 啊？又係30A，不過唔同座數，唔同座數，432。跟住佢再 check 嘅時候咧，一座30A 咧係從來冇賣過出去嘅。嚇？即係意思係其實已經可能大家裏邊即係睇開個樓盤嗰啲人咧，都知道已經係有啲傳啊。即係知道4座去跳，3座去跳，2座去跳，1座就放盤係冇賣過出去嘅咯。咁呢個屋苑咧就喺舊山頂道嗰度嚟嘅。咁但係佢哋射咗真係幾個座數都係同一個單位咯。咁其實要車就車得到㗎啦，咁樣咯。即係到而家都係。佢就同我講，即係佢個 knowledge 嚟講咧，知道1座嗰度咧係從來冇賣過出去嘅。咁321其實有冇人租？第3、第4、第2座有冇人租翻咧就唔知啦。係啦，嗰時我哋真係即刻八卦 check 啊嘛，因為咁啱過去話個同事睇住嗰張跌落嚟，驚到跟住翻唔到工，咁佢哋就幾個同事就八卦 check 翻，其實嗰個樓盤有啲乜嘢嘅 history 咁樣啦，就發覺咗呢件事咁好邪咯，覺得。另外一個故事就發生喺佢自己身上嘅。咁就大約我諗年幾兩年前，我唔知道你記唔記得，就有一單好大嘅新聞喺香港嘅。咁就講有一個人壽公司嘅中乜嘢人壽啦，公司嘅高層，咁啊突然間發狂喺屋企就100幾刀，佢有買到頭條啫，因為嗰個係高層人士嚟嘅，咁就喺屋企突然間發狂咁樣就係佢嘛，所以嗰個單位亦都相對地就變咗咁嘅空宅啦，係啦。嗰度係邊度嚟？近邊度？呢個唔記得，佢有講到但我唔記得，唔知灣仔定係跑馬地個之類噶啦，或者係中環嗰隻。咁跟住佢咧就嗰排就拎翻個盤出嚟睇，咁啊諗住睇會唔會有人肯租或者肯賣咁樣啦，因為其實佢就嗰個業主就放盤就係比市價就平3成嘅，咁講緊梗係嗰啲豪宅嚟㗎啦，咁實有錢賺嘅。咁佢話嗰日朝頭早咧就打到去，咁啊業主聽電話啦，即係可能業主或者業主代表聽電話。咁佢話嗰陣時咧年幾兩年前就啱啱好樓市就好蓬勃嘅，通常啲人賣盤咧就串共㗎啦，會一定係。咁啊打到佢鬼都好咁聲氣喎，咁我同佢講：好，你上嚟睇，咁佢同佢講話，而家咧就啱啱上到打緊齋。而家就打緊齋，11點就完㗎啦。你上嚟係啦。佢話你上嚟睇咧，唔係你上嚟睇咧就4點前都上嚟喎，咁樣同佢講。我諗咪因為佢哋呢啲，我相信 agent 嗰啲又冇。咁係都冚唔到㗎啦，呢家嘢。即係佢一定有得傾，即係佢唔係同個買家講嘛，買家就都唔會講啦，同 agent 就咁講嚇。咁我11點完，咁但係你4點前都上嚟，咁我個姐夫就覺得已經即係都覺得怪怪地啦，咁啊唔緊要，但係都知道個空宅嚟，都知道判係點㗎啦嘛。咁今次約嗰個買家，即係諗住睇樓嗰個咧，就外國人嚟嘅。咁嗰個外國人都知道係咩事㗎啦，因為呢啲佢 agent 都唔會瞞佢㗎嘛，唔瞞得啦。咁但係跟住個外國人就講到自己係冇乜所謂咁樣嘅，係咁佢當然已經揀咗12點鐘去㗎啦，諗住最猛陽光係最猛陽光，因為佢自己都好驚㗎嘛，係咪？咁去到嗰個大廈樓下咁樣啦，咁我姐夫就同佢講話上去睇，咁我嗰人咧就話我自己上去得啦，你唔使上去咁樣啦，因為我姐夫都即係可能已經表示過，如果佢唔需要上去我就唔上噶啦咁樣啦。咁嗰個外國人士就 OK， 我自己上唔緊要，咁啊佢自己上咗去喎。咁嗰時我姐夫就喺樓下諗啊，睇一層即係走上去睇一睇單位，起碼都要15、20分鐘啦。
咁啊諗緊去邊度 hea 嘅時候咧，點解過咗2分鐘咧，個鬼佬即刻走翻落嚟。哦。佢話咧，一開道門咧，啱啱佢做完法事噶嘛，做咗燒過嘢啦，一開道門咧，即紙成屋周圍飛。唔會啊嘛？唔係衣紙嗰啲可能係。即係總之燒過，即係總之做過法事啦，係啦，啱啱嗰日打係啦。一入到屋咧，就周圍飛。哦。佢個鬼佬自己2分鐘即刻走翻落嚟。咁呢件事佢就係佢個經歷就話翻俾我聽啦，跟住以後佢都唔掂呢啲款啦。我家姐就話從來佢都唔會掂呢啲款嘅。梗係啦。因為真係邪。佢話最奇怪就係，即係通常就算係平盤平咗咧，嗰排樓市好咧，呢啲款一定都賣到出去嘅。係。所以應該都唔會咁好相遇。大家對佢講緊就即刻非常好聲嘅，喂，犀利睇，快啲咁樣嗰啲咁嘅情況咯。咁梗係想甩㗎啦，佢哋就係咪先？係啊，的而且確嘅。啱啱兩三個禮拜前聽翻嚟嘅啫，呢個。咁啊，話說因為咁啱有個 friend 住唐樓喎，咁我哋口痕問佢，喂，有冇啲有冇鬼瓜咁樣啦？咁我諗咗一諗，佢就話佢自己嗰間咧都有事，不過就唔好輕微嘅啫。咁啊講翻轉翻，另外一個朋友就租一間唐樓嘅時候就發生過一啲事件。咁就話說有一家人就啱啱搬咗間唐樓嘅，咁個女咧就係由細到大，佢話自己睇到嘅。咁但係就屋企人唔信。咁佢哋住個唐樓嘅時候咧，個女就成日同阿媽講咧，就話喺個廳度見到個女仔。咁當然阿爸阿媽就唔鬼理佢啦，咁即係當然我諗好多原因嘅，咁就唔信佢啦 anyway。咁冇事嘅，相安冇事嘅。咁但係其實跟住過咗住咗大約1年到啦，咁有晚佢哋就燒街衣，咁佢阿爸阿媽咧就落咗街燒啦。咁個女咧就唔喺屋企嘅，咁突然之間咧，佢阿媽個電話響，喺屋企打嚟，自己屋企打嚟。咁咧佢爸阿媽知道咧，其實係冇即係冇人噶嘛。係咯。就唔聽咯，咁佢哋覺得怪。OK。跟住然後再過咗一排咧，有一晚佢哋喺屋企3個人喺屋企啦，突然之間佢阿媽個電話又響，顯示出嚟嘅 number 咧係一個佢過咗身嘅親戚打嚟嘅。係但係佢過咗身嘅。過咗身嘅。哦。都唔咁啊，更加都係唔聽啦。哦。咁跟住然後即係佢哋就已經即係可能開始就信個女就知道間可能有啲奇怪咁樣啦，咁佢哋就決定搬。咁搬嗰日先搞笑喎，佢哋搬啦，隔離鄰居就走出嚟同佢講啦，你哋都算好嘢喎，住咗咁耐，佢哋住咗年幾啊嘛，係，佢就話你都算好嘢喎，住咗咁耐，佢話其他人咧搬咗去幾個月就走噶啦。咁其實咩事啊？問翻佢咧，其實嗰陣時真係有個女仔喺嗰個單位走入嚟嘅。哇！真係空宅啦，又係呢個嗱，我就唔知係咪你之前講其中人，佢講咧就喺尖沙咀天文台度附近嘅。咁我記得你有一次講嗰啲唐樓鬧鬼咧，都係喺嗰度附近。我唔知係咪同一個單位啦，我就 relate 到就同相關，但我唔記得，我唔知道係咪同一個單位咧。之前住一間屋咧，我住18樓嘅，咁。有一朝咧，我就聽到人好熱烈咁喺度，唔係熱烈，好激烈嘅，好激烈咁樣爭吵啦，即係兩個人好激烈咁爭吵，爭吵咗都差唔多半個鐘，嗰陣時好早嘅啫。但係就應該係啲人開始上班嘅時間嚟嘅，咁但係因為我翻晏啦，咁所以一路聽到，咁然後咧突然間我就聽到嗰個女士，因為一男一女嗌交，應該係夫妻嚟嘅，嗰個女士咧就大嗌唔好啊咁樣，唔好啊，嗌咗幾聲，跟住就 bang 咁樣啦，我當時係咁聽咗，好驚。跟住我其實都已經有個意識噶啦，但係我就即係當時我聽到佢嘅聲音，我就係感覺到佢係好驚，即係佢嗌唔好嗰下。咁然後之後我知道真係有人啦，咁就喺我樓下。咁但係原來當時成等候咧係冇人聽到嘅，因為大部分人咧已經翻咗工啦，唔係翻咗學啦，啱啱係嗰啲尷尬時間，係啲人翻晒工，咁啊得我聽到。咁後尾我就即係問翻管理員啦，佢就話。係嗰個女事主佢跳樓，咁但係因為嗰朝我一路聽到佢哋嗌交嘅內容噶嘛，我自己感覺就覺得佢可能唔係，因為我聽到佢好驚慌啊，即係你好少自己去跳樓，你會自己嗌唔好噶嘛，咁於是我就諗死啦，而家話佢我需唔需要報警咧？即係我聽到嘅嘢，我使唔使咁做咧？於是嗰晚其實我自己都好驚，聽到呢啲嘢，我翻到屋企沖涼嗰時，我一路諗呢件事啦，跟住。我就用個心，就好似同個女事主講，我話如果你係需要我報警，我話如果你係需要我報警，你真係唔係，你用一啲方式去話俾我聽，你係需要我報警。咁我真係咁諗，如果你即係俾到個 signal我就會做。點知我嗰日就中6合彩啦，唔係中好多，但係平時冇中過嘅數目啦。跟住我就覺得。佢係呢個意思，咁於是我去咗報警嘅。我唔知道之後有冇即係
個 follow up 係真係有冇轉到做任何嘢，但係我就將我聽到嘅嘢全部講晒出嚟。當時我冇諗過話要攞着數，即係我冇話你俾啲着數我啦，咁我就知啊。我唔係咁樣。但係其實之後咧，雖然我都做咗呢件事，個心安樂啲啦，但係我每一次即係經過佢嗰流程，我都仲係好驚。咁咧就話說係我個人經歷嚟嘅呢個，就係我屋企。咁我屋企就冇房嘅，咁我張床咧就拍住一個百葉窗啦。咁嗰晚咧，我床隔離就係電腦嘅。咁嗰晚我就玩電腦就熄晒燈㗎啦屋企，咁就開住個電腦燈。咁玩到攰咧，我就挨喺個電腦燈度，咁將隻腳咧就晾喺張床度。咁我就望住個百葉窗㗎嘛。咁我喺百葉窗個倒影嗰度咧，就見到我後邊有個男人喺度行嚟行去喎。嗰陣係5點幾嘅凌晨。跟住之後咧，咁我就以為自己眼花啦，冇理到佢。咁開頭唔驚嘅見到佢，跟住點知你好奇啊嘛，咁你又望清楚啲，你都見到佢喺後邊行嚟行去，但係你後邊又冇人噶嘛。咁我就驚啦，我就走翻埋張床嗰度，咁縮埋一角啦，又瞓唔着喎。咁點知咧，因為我張床對住個電視，咁我喺電視嗰度又見到佢喎。咁都係咁樣行嚟行去啦，都喺倒影度見到。係一個即係佢30幾歲度咯。即係平時如果你譬如你企喺電視前邊啦，都會見到呢個倒影噶嘛。我就係見到嗰個倒影，但係見唔到佢嘅。咁跟住咧，咁都冇嘢啦。我就因為我之前聽啲靈異節目咧，啲師傅都話你最好就當見佢唔到。咁我又咩都冇啦，我呢啲頭髮嗰啲都冇練，諗住扮見佢唔到。咁但係我又係咁好奇，係咁望啦。跟住我見到佢咧行埋去個電視前邊，即係個倒影係佢對住個電視咁樣。咁我都冇嘢啦，係咁叫自己唔好諗啦，快啲瞓覺啦，瞓覺啦咁樣。點知我再望嗰陣咧，我見到佢企喺我張床隔離嗰度望住我，我好驚佢企喺我張床隔離望住我咁樣咯。但係你見唔到佢啲表情嘅，因為你始終係倒影咁樣咯。係一次啫，見到。係一次。喺個倒影入邊見到佢企喺我張床隔離嗰度望住我咯。咁點算啊？跟住之後我就係咁叫醒我 friend，因為我 friend 瞓咗一覺，係咁叫醒，你快起身，快起身陪我咁樣嗰啲咯。跟住之後後尾我 friend 起咗身，佢就話要去廁所，跟住我就跟埋去廁所，出翻嚟天光就冇咗啦，就冇再見過呢個人。咁你有冇同我 friend 講？冇，隔咗好耐先夠膽講呢件事啊。係啊，係前年噶啦。點解會咁樣咧？有冇翻查下點解會惹咗見到佢？因為嗰陣係7月節嚟嘅。我諗佢唔知啊，但係我最驚就係毛管戙咯。你見到佢喺床邊望住你嗰下，真係好驚咯。咁佢有冇發現你見到佢㗎？你覺得？我覺得有咯，如果唔係佢開頭，我覺得佢唔知嘅，因為咧我就喺倒影度見到佢喺我後邊，即係來來回回咁樣行嚟行去咁樣。咁跟住之後咧，點知我喺電視度見到佢咧，佢就企喺我電視前邊對住個電視咁樣。跟住我第二次再望咧，我已經見到佢係，但係 LCD mon 係見唔到嘅。我嗰陣個電視仲係唔係 plasma 嗰啲嚟嘅，仲係舊式嗰啲嚟嘅，所以佢個倒影就會強啲咯。係。如果我而家咧，譬如屋企熄咗電視咧，我係絕對唔會望住個電視，我係唔會望噶，係啊。已經有陰影啦。因為我好驚，如果再見到嗰陣，你真係會好驚噶咯。你又因為你隔離有空氣嚟噶，但係你明明係真係見到佢。係。不過呢個唔係我親身經歷嚟嘅，係我一個好朋友嘅經歷嚟嘅。咁我哋以前成日會去行山，有一次就夜晚行去，我唔記得係咪鎖羅盤。行夜山嘅，咁佢哋就分咗2 team 人嘅。咁通常行夜山咧，都會嗰啲男仔都會好中意嚇啲女仔噶嘛。咁跟住咁個導師咧就喺度就嗰啲女仔 we 哇嘅鬼叫啦。咁跟住咧無啦啦前邊咧就有一個男仔着住短褲咧喺度做神操喎，即係喺佢哋成班人面前。跟住之後個導師咧就叫譬如當阿龍，你唔好再嚇啲女仔啦，佢哋已經驚到喊啦咁樣。跟住嗰個阿龍咧就同個導師講嚇，阿 Sir 你叫我咁樣。咁即係前邊喺佢哋面前着住短褲喺度，即係做神操咧咬腰啊嗰啲咧係唔識噶喎。跟住佢哋成班已經知道啦，跟住就即刻好驚向前衝向前衝。點知嗰個人咧係即係佢哋係成班人跑緊噶嘛。點知嗰個人咧係舉高咗2隻手，即係垂直90度角起耳仔邊咁樣，係仲快過佢哋，望住佢哋咁樣，仲跑得仲快過佢哋跑咗落去山下邊咯。唔知可能感覺咯，因為佢有自己一個人，佢又冇孭背囊嘅，個人就咁短褲短衫，跟住佢哋成班知道佢係咧，就即刻向前衝。跟住點知嗰個人係嗰動作好奇怪咯，佢舉高2隻手垂直咁樣，跟住望住佢哋跑得仲快過佢哋咁樣走咗咯，嗰個人。
唔係，但我覺得可能真係有人咧，真係一個人嚟嘅咧，係咪啊？咁可能都係嘅，夜晚行山，但係好驚咯。唔係，你唔知有啲可能中意行夜山噶嘛，係咪啊？即係跟住之後，唔係跟住之後仲因為佢哋分咗2 team 人噶嘛，咁佢哋其實係啱啱食完嘢嘅，咁另外1 team 人就行咗落去先嘅，咁佢哋行到落去 join 翻嗰 team 人就問：喂，你頭先有冇見到人哋跑落嚟？跟住佢哋都話：冇喎，冇見到係你哋啫喎，咁樣咯。凶宅就常常有啦，咁但係咧就因為我就係咪特別去揾呢啲嘢咧，又唔係嘅。咁但係凶宅嗰段時間咧，就正我係真係正式開始拜師去學習一啲泰國嘅法科嘢啦。咁我當即係我自己覺得每一樣嘢都係一個經歷或者一個學習啦。咁好似我住第一間屋其實唔係凶宅嚟嘅，但係咧有一啲朋友嚟到嘅時候咧，佢哋會覺得唔舒服，咁甚至乎試過即係夜晚黑我即係幾個人喺度打麻雀，咁啊打到夜一夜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一個人面青口熟白，望住對面啊，即係望住我呢邊，跟住我唔打，我休息一陣，咁啊點解咧咁樣？又話我見到你個膊頭有條西褲跨過，突然之間跨過。嗰個人係平時睇到嘢㗎？佢睇唔到嘢嘅。佢睇唔到嘢，佢正常到好正常嗰啲，即係麻瓜啲啊。直頭你拜泰國嘢，佢就得唔得㗎？即係嗰種咯。咁係嗰次嚇親佢。咁但係嗰間屋又唔算係一個凶宅啦。咁之後咧，唔算。嗰間係第一間屋嘅時候唔算係凶宅，但係有一啲古怪嘢。就係因為呢一間屋，因為你知生活幾逼人㗎啦，即係當時剛剛結婚咧，我係買一個唐樓7樓嘅，要行樓梯。咁啊，有一次去泰國，去完泰國之後咧，我個前妻就同我講：我哋要搬屋。咁我好快就搬咗個屋。咁搬一搬之後咧，咁原來我哋去咗嗰間屋咧，就係一啲即係香港好勁嘅明案嘅一個住址嘅對面啦，唔係正係我間屋後邊啦，應該咁講。前邊係前邊啊，咁啊可以講嘅嗰單嘢。做底藏屍啦，係啊，做底藏屍。空姐啊嘛，空姐做底藏屍。咁我唔係好清楚呢件事嘅，其實我好怕睇啲恐怖片，所以我一路都唔知。咁啊，當我落咗機翻到屋企嘅時候，咁我話：搬咗嚟呢度幾好啊！我自己都唔知噶嘛，幾好啊！咁樣，跟住就突然之間咧，當時咧就都仲興用電腦嘅，呢間我冇乜掂電腦啦。當時查一查先，凶宅網，跟住查又知我一查咧，咦？我呢度我唔係好記得個號碼，因為我住好似係住29，咁但係嗰個號碼正法命案嗰個號碼咧，好似係31，好似就我比喻說咋。咁跟住我就揾啊，第日揾嘥喺邊度咧？正就喺我間房後邊個窗，因為村屋後邊有個有後門嘅嗰個，咁啊正係我個睡房嘅窗一開，對正嗰間屋，咁樣哇咁近？唔係，但係點解你會揾嘅當時？因為我睇咗凶宅網啊嘛，但係點解你會突然間揾凶宅網嘅？因為我心血來潮，心血來潮嘅，真係心血來潮嘅啫。我冇乜，因為我翻到嚟搬咗嘅時候咧。咁我仲同我前妻喺度講：你咁快搬，你唔使 check 呢 check 路嘅咩？咁啊，跟住我就對住個電腦 check 啦。你知嗰陣好多係 check 噶嘛？咁啊 check 咗，係咁樣。咁嗰個網咧就講得好精彩嘅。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就租過俾個牧師，個牧師都頂唔順啦。跟住呢家咧就租咗俾一啲南亞裔定係非洲噶啦。總之咧，佢哋用咗佢哋總之咧，每日咧佢哋5點零鐘就會祭祀噶啦，咁樣。咁啊嗰日咧。又真係有啲奇遇嘅，咁我喺度揾，我就係4點零5點鐘翻到屋企，翻到嗰條村啦。咁啊跟住揾啦，突然之間有一啲音樂出嚟，即係嗰啲印度歌啦，又好似拜佛嗰啲歌啦。正就喺正我間房個一開個窗出嚟，就係對正嗰間屋噶啦嘅上一層嚇。佢因為佢係2樓發生，因為個屍體滲水落下低而被發現噶嘛。咁啊哇！講翻去屋企知啦，咁屋企就冇事嘅，咁多年啦，南亞鎮壓住咗噶啦，冇嘢噶啦咁樣。咁啊嗰陣我就即係開始學一啲泰國嘢嘅時候咧，就邀請一個泰國師傅過嚟。咁我就喂師傅，我有啲驚啊嗰陣學藝未精啊嘛，咁啊師傅有啲驚咁樣。咁啊師傅嚟到咧就講啦，咦，我見到個女仔
好似因為嗰個師傅都係第一次搭飛機，咁佢就話好似我喺飛機見到嗰啲人嗰啲衫咯，咁啊喺你嗰個喺我屋企嗰個後門度行嚟行去。嗱，佢完全唔知香港發生咩事啊！佢第一個唔知啦，第二樣嘢其實我都知道空襲望呢件事嘅發生，但係我唔知嗰度係真係空姐嘅，咁我做低藏屍啫嘛，咁樣即係唔知太多啦。咁個師傅係完全唔知嘅。咁啊講完之後，我問佢：喂，咁佢點啊？佢辛唔辛苦啊？佢有啲咩要啊？我有冇啲嘢俾佢啊？我喺正佢前邊喎，咁樣唔使理佢啦。佢有人俾嘢佢噶啦。定時定候，佢呢家未係時候走，佢會有時間走噶啦。咁於是就過咗嚟，念咗一輪經啦。咁啊蘇花住咗2年鬆啲，係冇事發生嘅，冇事發生。因為即係自從查到呢個網之後咧，我就唔敢開窗簾啊！嗰陣直頭窗簾都唔敢開，因為如果你開窗簾咧，你個窗有人經過你實有噶嘛，你知村屋，咁你就會無限幻想噶嘛嗰陣，咁所以就第一間啦，呢個就第一間，呢個就第一間，呢個第一間啦。佢唔知仲有3-4間都咁噶係咪啊？唔係有一啲好輕輕嘅啫。咁呢家呢個咧就勁啲咯，即係仲未搬嘅我呢家呢個係。咁呢家呢個就係我買咗之後，我先至知道，買咗之後嗰個地產先同我講咯。阿趙生你買咗呢間屋咧，咁就我都有件事要提咗你落咗訂噶咯嗰陣。嗱唔得噶而家落咗訂噶啦。佢提醒你先，呢度嗰個屋主咧就都愛飲酒嘅，咁有一次飲酒咧就擒咗出去個窗台嗰度飲酒，坐咗喺度，唔小心咧就跌咗落去，咁咧，但係你喺田土廳唔會查到嘅，因為佢唔係喺屋入邊跳落去嘅，佢喺你嗰棟樓同下低嗰棟樓嘅中間，咁啊跣咗落去，咁所以你未必會查到。但係咧，因為我嘅仁義道德咧，我提你啦，咁樣同我講，咁 OK 咯，提我就提我咯，都冇辦法啦。咁我點解頭先我一開始話，每一樣嘢都係一個經歷，因為都係一個修煉咧。因為其實呢一間屋呢個靈體咧係冇離開到嘅。即係而家都冇離開到嘅，你見到佢咩？唔係我見到係有師傅見到佢，同埋我係細路仔見到佢。係點解咧？佢喺正我最後嗰間房。咁當時我細路仔瞓嘅時候咧，佢成日同我講，佢話間房有人。咁間房係冇人嘅，間房好細嘅啫嘛，間房大概50-60尺度啦。咁我哋可能喺廳睇電視，咁突然之間佢會走出嚟，5-6歲細路仔咯，突然之間走出嚟，咦間房有人啊，有個女人喺度咁樣。咁甚至乎當時我嘅前妻喺呢一間房瞓，佢都話佢都見過呢一個人係一樣嘅，係同一個人嚟嘅。咁佢有一日就瞓醒就同個細路仔講話：阿仔，你係咪見到一個咁嘅樣嘅人啊？咁樣，咁個仔就係咁樣咯。咁同埋有時因為個廳經歷個走廊去到個房最後嘅時候咧，有時我冇開燈，我會經過立下眼，我會覺得嗰個房開住門嘅時候都好，入邊冇開燈啊，都會有個人喺度咯，即係企咗喺度咁樣。咁你師傅應該可以做到噶？我冇理佢嘅，我冇理佢個原因就係因為大家都即係我會有時誦下經啦，咁都係嗰句啦。有啲師傅所講，佢係時候走就會走咯。咁呢一個究竟係意外定係佢蓄意咧？咁如果蓄意，就應該未有咁容易可以行到噶嘛。咁所以呢一個就都仲留咗喺度咯，就係咁啦。仲想講一講咧，就係即係我都見過一啲靈異嘅嘢咯。係點講？咁我就因為都好早出身做嘢。就做間餐廳，但係開通宵嘅，咁所以我哋係住宿舍嘅。咁嗰陣時咧，就個老闆都係同埋我哋都係宿舍，即係佢一間房啦，咁我幾個女孩子一間房啦，咁有啲男同事又一間房啦咁。咁樣咧就我老闆咧就即係我哋個就覺得佢係死於非命咧，應該係吊頸啦。但係咧即係因為佢屋企喺晒大陸嘅。咁當時咧就因為有一日就係佢生日嘅，咁佢同我哋講個飛完法咧，就公司就早啲收工啦，咁啊帶我哋去食飯。咁咧結果我等極都等唔到佢翻嚟，咁咧但係即係覺得好唔對版，因為佢從來去邊都好交代嘅，即係當佢自己女咁，佢大概20零歲啦咁。咁我哋又細個做嘢，咁好錫我哋嘅，咁啊等咗2日都唔咩咧，就覺得宿舍有啲味。
咁後尾就有人就話睇，即係開唔到門，就叫消防局嚟。咁一開咗嗰個門咧，就成條屍搭咗出嚟。咁有個頸綁住條繩嘅。咁但係即係我哋自己咁睇咧，就覺得條繩係齊口咯，會俾人剪斷，就唔似話會吊頸墜斷咗咁樣樣咯。因為嗰啲繩如果係咪應該係好唔齊口咁斷咧？咁但係因為冇人追究，屋企人喺晒大陸。咁我哋都覺得好唔對路啦。咁自此之後咧，就成日都會見到，但係就我冇見過一路都。邊個見過？其他同事咧都成日都見到佢喺宿舍嗰度行嚟行去。咁佢生前係好乾淨企理人嚟嘅。咁佢夜晚通常會着一套白色絲綢嘅睡衣，即係滑啲啲嗰啲質地嗰啲咧。咁啊，踢到佢皮拖條呢佢落嗰啲皮底拖鞋。咁即係已經係即係啲同事不能見到，後面我哋全部都冇做啦。咁之後咧就知道新嚟嘅同事都見到啦，即係新嚟嗰人都見到，因為佢係好開心咁過生日。好開心咁係話飛完發咧翻嚟同我哋食飯。咁但係警方點講咧？如果係見到啲咁尋常嘅證據，就係話即係一開就佢成日先搭出嚟個頸又繩，就當佢係自殺咯。咁咪吊頸咯。即係跟住有冇查？因為好多年前我諗嗰陣我10幾歲啦，而家我都就嚟50啦。所以我感覺係咯。咁但係我一路都冇見過，發夢就反而有。咁但係後尾咧，我竟然間係4年之後見到咯。點樣啊？4年，因為嗰間餐廳係咪執咗笠啦？因為人人都見到之後好驚啊，又聽到原來佢係過咗身。初頭啲人唔知嘅，以為即係就係佢喺度住咁講。咁後尾依間餐廳執咗，咁我有一晚咧，我就睇完午夜場。咁我仲記得嗰陣時係做咩泰迪羅賓隨便做盲眼嘅嗰個場景做一套，即係都好耐啦，真係4年之後。咁我睇完午夜場，咁我沿加連威老道一路行，咁啊諗住咧就行出去尖沙咀嗰度搭哇啦哇啦嘅諗住。咁就行到去就嚟到間餐廳個位置咧。咁迎面見到佢，我好開心見到，即係突然間係唔諗到佢係咩嘅。但係你之前死咗噶咯喎。招呼。但係好開心，突然間好寒，係寒到咧，我即刻諗係佢唔喺度喎，突然間醒起啊！係啦，佢啱啱同我擦身而過，咁我即係自己想證實咧，我即刻擰轉面，但係發覺即刻係冇咗咯。咁即係嗰種感覺寒到我咧，我即刻調轉頭咧，嗱聲走翻去我當時做緊嗰間餐廳，因為我嗰日係放緊假。但係當時咧，佢同你個接近咧，佢係有幾遠㗎？因為戴住眼鏡啊，滿面笑容啊，着住嗰套白色睡衣嘅一樣，係同新年我見佢一模一樣。即係你好認得，一定就係佢嚟㗎啦。係啊，親切嘅，我想同佢打招呼嘅，佢又好笑容滿面咁嘅。見到㗎，佢真係笑容滿面對住我㗎咯。咁所以我當時我係唔覺㗎，我真係想舉起手打招呼，但係突然間係寒到我咧，係即刻感覺到唔妥咯。咁當時你隔離有冇其他人㗎？冇啊，係因為我睇午夜場，因為我好中意自己一個人行嘅。咁好夜啦，午夜場。係啊，我睇完午夜場應該都有點幾鐘，11點幾嘅午夜場。咁如果係真係嘅，你咪當佢可能係真係同你有個緣分。後尾我自己諗啦，當時我就好驚，我驚到我走翻去間餐廳嗰度咧，即係另一間餐廳，我當時做緊就係收4點嘅嗰間東京咖啡，而家都唔喺度啦。咁我坐低咧，直頭係哇哇大喊，喊到失控。但係後尾跟住咧，即係我就諗咧，即係佢都冇對我冇惡意。可能佢見我都會成日諗下，同埋我啲同事大家會傾下佢。咁我諗可能佢都係想俾我見下咯。但係我有個好親嘅妹妹，即係我頭先同你講話，我玩碟仙有個其實都好親嘅表妹，就我當佢妹妹嘅。我妹妹咧佢又係有少少，我覺得佢隻眼有少少鳳眼咁樣 feel 嘅。咁有一日咧，佢就同我哋一齊喺屋企度夜晚，我諗11點幾嘅時間啦。咁佢就同我講：表姐，我出去拎嘢食先。咁我同我家姐兩個喺間房度。咁大概係我諗隔咗一陣，佢就跑翻入我哋間房，嘣一聲埋隻門喺度喊。哇！做咩事啊你？因為我屋企嗰陣時候咧係有2級樓梯，即係房同廳喺中間有2級樓梯。咁佢就話。佢喊咗一段好長時間，咁後來我哋問佢哋究竟咩事啊？佢同我講翻咧就話，當佢咧落去攞零食嘅時候咧，嗰個零食嗰個架咧就係啱啱背住嗰堂樓梯嘅。咁啊攞緊零食喺度抄緊零食嘅時候咧，佢就聽到身後咧有2下啪啪嘅聲，感覺上咧就係好似有人行落樓梯，着住拖鞋啪啪落咗樓梯嘅聲。咁佢就冇為意，可能以為係我或者我細佬或者我家姐。咁當佢一轉身嘅時候，有一個男人迎面穿過去嘅身咯。哇！佢係跑翻入去我間房度咧，大嗌喊，佢係喊咗好耐，佢先話到俾我聽發生咩事咁樣。咁佢有冇形容穿過？佢有啊，係咪好凍啊？定係點？佢同我講話，喂，有一個
好似着西裝嘅男人，係咁樣穿過佢嘅身，即係佢嗰下一擰轉身就見到個人喺佢面前，大概一尺嘅地方就穿過佢嘅身，即係感覺上就好似嗰套見鬼嘅情形一樣。因為見鬼我同佢一齊睇，佢哇好真實，係啊，咁佢就形容呢一樣嘢俾我聽，佢就話啊會唔會係我哋屋企之前離世嘅親人咧？即係。佢係佢可以話係佢見鬼係令佢最驚嘅一次咯。佢就話見鬼有一幕就係話有一個小朋友撞咗去李心潔嘅身嗰度嘅。佢話其實哇佢睇翻嘅時候佢就哇好似嗰一次啊咁樣。但我聽過好多人咧就話如果真係俾靈界咁樣入咗個身體咧，佢係話穿過去，即係嗰個靈界係穿透咗佢啊嘛，好似見唔到佢咁樣啊嘛。唔係入去佢身體，係穿過佢身體。咁佢即時會有反應嘅，有啲會動一動。佢應該係動一動，但係我諗佢嗰下係嚇到佢自己都唔知覺係乜嘢。因為嗰個磁場佢會係啲負嘅能量嚟噶嘛，其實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話哇震一震，即係好強烈有啲感覺咁樣咯。係哇都幾特別啦！呢件事對於佢嚟講係嘛都係啊！佢好驚啊！我從來冇見過我表妹做咩嘢事，翻嚟喊咗成個鐘頭。咁之後有冇去翻屋呢間屋？有咩原因？其實我哋住緊間屋，即係而唔係而家，就係之前嘅舊屋。咁都冇特別去翻啦，因為屋企人住落去又舒服，又冇咩事。反而係有時一啲嚟嘅朋友會話係見到一啲嘢咁樣。咁但係我哋屋企人又冇呢種係好大嘅。都應該大嘅，我相信。咁又唔係，即係正常。我諗正常嘅住宅，但係佢哋會話有時會見到有個男人喺度行嚟，即係我都聽過有兩個人咁樣講。即係嚟過我哋屋企，但係我哋屋企又住落去又舒服，同埋又冇屋企人真係見過。咁所以即係我諗，如果到自己住喺度嘅屋企人見到，我諗就可能會即係好俾心機翻咯。即係一啲間唔中嚟住下嘅朋友見到我哋，又冇特別去跟進呢樣嘢啦。咁有冇特別宗教信仰你自己？自己屋企都會係信佛教嘅，即係都會裝下香啊，即係表示下尊敬啊咁樣咯。係咁即係都會做下啲儀式，譬如話入新屋嘅會去拜啊。都會婆婆會咯，婆婆會負責過時過節就幫我哋拜神啊咁樣嘅。我最記得有一次咧，就係以前有屋企人過身啦，咁就好似嗰個咁樣會魂啊，會魂嗰晚咧，其實我哋都唔知屋企人過身，但係點解要咁驚？我哋係驚到，其實我哋屋企平時係4個人住，我記得會魂嗰晚咧，大概有14個人，14人喺屋企。係啊，即係大家陪大家。係啊，大家陪大家，即係大家瞓覺，大家都好準時瞓覺嘅。咁但係平時間房譬如一張床瞓2個人，但係我哋係地下打晒地鋪嘅啲人，即係陪我哋，即係怕我哋會亂諗嘢或者驚，咁所以啲姨媽啊、姑姐就嚟埋陪我哋咁樣。咁嗰晚其實我相信大家咧都係瞓唔着嘅，都幾難噶，係好難瞓得着。其實又驚，係啊，我又好驚。咁我瞓喺我側邊嘅家姐細佬，其實我又覺得佢好驚，但係大家都唔敢講嘢。中間發生咗一個笑話，但係就唔係呢個故事可唔可以講？可以。即係我表哥咧就瞓咗喺我哋嘅床嘅下面嘅打地鋪，即係床隔離咁啊，但係佢瞓喺地下嘅。佢話咧好笑，佢話凌晨大概4、5點嘅時候，佢全部人冇瞓噶嘛。咁我表哥突然之間咧 feel 到咧張被咧突然之間升高咗，哇嚇到佢即刻好驚。後來原來傾翻咧，就原來我媽咪幫我手冚被，係嚇得佢嚇多緊要。咁但係後來即係到咗朝頭早嘅時候。我哋大家攞翻出嚟傾，咁反而最親嘅親人咧就咩都 feel 唔到，咁但係我婆婆間房有姨婆啊，有大姨婆喺度陪嘅時候咧，佢哋就話聽到有一啲鐵鏈聲嘅嘢，真係有啲，我哋就聽唔到啊，咁但係佢哋就話好似呢個好傳統聽到啦，即係鐵鏈聲，即係大家會知道哦，或者牛頭馬面咁啊，帶個先人翻嚟咁樣啊，嗱呢個亦都可以解釋，因為我哋可能傳統有呢個觀念啊，已經知道會嘢咧就會有呢啲咁嘅聲音啦，所以可能根本唔係一啲鐵鏈聲，你都自己都幻想冇錯啦，即係有可能會係咁樣咯。我就嗰晚咧，即係我成日聽到話啲食物會喐啊，成日或者食過咁我咧就嗰晚咧就喺臨瞓之前咧就每一樣食物，譬如雞啊、蘋果、蟹，我都會喺側邊咧畫咗個記號。真係做 test，因為我好想知道佢會唔會喐啊，同埋係咪真係譬如翻咗嚟。咁但係後來我又見唔到有呢種現象。咁唔一定嘅，其實呢樣嘢就即係有啲人就話，如果佢真係俾你feel 到佢真係翻過嚟，或者係食過咧，其實都係代表住佢想安你嘅心，即係話我真係翻過嚟啦，食過一啲咁嘅製品啊咁樣。咁但係又未必可能佢一定會做呢樣嘢。但係有一個傳統，我覺得幾得意，我想問下你嘅究竟係咩意思？呢個夜晚過咗之後咧，就朝頭早7點幾嘅時候咧，個師傅就叫我哋咧，嗱你咧就要將把鉸剪等落地下。冇錯。呢
一種係咩意思咧？其實就驚佢唔肯唔捨得走啊，因為即係可能親人翻嚟見到大家咁，或者好唔捨得啦，咁所以你抌把鉸剪或者利器出去啦，其實就叫佢要走啦，因為利器咧靈體佢哋會驚，所以係會叫大家抌出去，叫佢唔好再留啦，天光啦，係時候走啦咁樣，即係呢個係會做嘅，其實好多時都會，同埋有啲人會得意噶嘛，即係試下究竟係咪翻嚟咧，就審嗰啲類似啲係啦粉，就我聽到啦，誇張，我就淨係畫咗啲記號咁樣咯。咁雖然就冇話好親歷其境感受過。但係我記得我媽咪講就話即係回魂嗰晚就冇，但係佢話唔知3-7嘅時候咧，佢就有一晚佢話其實未瞓着嘅，就挨咗喺床邊，咁就大概10點幾嘅，而家10點幾即係都好早嘅，咁我就挨咗喺床邊，但係佢就 feel 到3-7嘅時候有人壓佢咯，即係有人壓佢個身咁就係咁，即係壓咗一陣，大概係我諗分零鐘嘅時間，咁就離開咗啦。呢個咧真人真事就係我阿婆咧講俾我聽嘅，咁我阿婆都有聽嘅，咁咧。我兩個舅父咧就買咗美孚新村，即係樓花買起嘅，咁就買8樓 A 單位，咁唔講邊度啦，淨係講美孚蘭秀道啦，唔講邊。咁後尾佢哋即係有個舅父揾到錢，咁咧就買咗16樓B 啦，咁就咁入去睇樓啦。咁我阿婆就同我舅父入去睇樓。咁你知佢睇樓通常都唔會話可能一間房都睇晒嘅，咁咧就有一個係啱30零歲嘅男人啦，咁有個應該係佢媽咪嚟嘅，就喺間房裏邊，咁我哋睇樓嘅唔好意思或者係叫個老人家出嚟，咁啊開一開門就算啦。咁因為方便啦，因為同一個 lift 咧就係雙數 lift 嘅，咁都買咗嘅，但係嗰陣時可能冇話空宅資料，我諗唔知道佢係按揭定係一炮過買啦。咁入去就發覺喺間房右上角度就有啲好似供奉過嘅，即係好似可能有分過煙係嘛？係啦，即係有啲神位擺喺度嘅。就唔知係咪神位，咁即係可能話咁怪，有啲人唔係擺喺廳，點解會擺喺間房啦？咁啊冇理嘅，咁我婆就嗰陣時應該都係60零歲到啦。咁啊夜晚咧，咁咧就我有個表弟喺度住嘅，咁成日都夜晚喊嘅。咁嗰陣時好細個嘅，就成日話夜晚有人找佢，但係因為太細個就唔信佢啦。咁試過我婆有一晚就夜晚我諗4-5點或者唔係真係知道時間，就見到個紅衫嘅女人。之後出現，因為佢見到，咁咧就鏈住佢個頸，咁後尾咧就當佢發現喐得嘅時候，咁我婆又相信呢樣嘢就係佢用佢嘅拖鞋即係追出廳掟佢。哇！咁夠膽？係，因為可能上年紀啦，可能都佢見過晒世面啦，咁樣啦。其實呢個故仔咧，佢就唔即係佢冇唔敢講，直至到92年移民過咗加拿大先夠膽講翻俾我聽。咁後尾佢就知道有問題啦，間屋。咁咧就落咗樓下，就問嗰個即係倒垃圾嗰人咧，咁就講，我咧住16樓 A 嘅，梗係唔講16樓 B 啦。我想問嗰個單位有冇啲咩問題發生過咁樣？咁佢話你唔知咩？咁你知通常住一層樓喎，或者除咗跳樓嗰啲先至會知嘅啫，即係大件事。咁原來咧就係嗰層樓嗰個老公可能就或者唔知咩問題外遇啊咁樣啦。咁原來佢老婆咧就着住紅衫就喺間房度，即係唔知嘅呢件事。咁即係佢終於翻嬲到，咁推論出嚟紅衫係嗰個人啦。咁跟住後尾就翻晒學啦。咁我阿婆就請咗啲師傅咧，就一路即係可能上佢哋師傅可能打嗰啲齋咧，就冇事。跟住一路住到92年，我諗應該係83年住到92年都冇事嘅。買樓你好少會話咁力先嚟開晒門啊，睇下佢究竟會唔會有啲咁方便啊？因為同一棟樓咧，咁要兩兄弟，一個住8樓，一個住16樓咧，咁可能見到都冇乜問題啦。可能嗰陣時，可能嗰個年代咯，但係就真係會有呢啲咁嘅嘢，一路都唔敢講啊。後尾都即係費事嚇親啲表弟咧，即係過咗加拿大咧，我哋過咗加拿大之後，佢先至講出嚟俾我哋聽。